各位早晨，歡迎收睇今朝早嘅天氣報告，我係梁麗麗。今日咧，一股偏東氣流咧係影響住咧廣東沿岸地區㗎。而喺大範圍嘅衛星雲圖咧，就可以見得到啊，一道雲帶咧係覆蓋住咧華南沿岸，不過間中咧雲與雲之間咧都有啲罅隙。咁所以日出之後咧，我哋喺維港望出去咧都見到咧間中見到一啲陽光啦。而至於氣温方面咧，喺今朝早7點，各區氣温普遍係介乎喺25到27度之間。今日嘅詳細天氣預測咧會係咁樣嘅，就係大致多雲，有一兩陣嘅驟雨，日間咧短暫時間有陽光，咁最高氣温咧大約喺30度左右。風方面咧就會吹和緩嘅東至東南風。而嚟緊嗰幾日天氣咧，我哋就預計咧一道低壓槽就會喺週末嘅期間逐漸咁樣靠近華南沿岸地區㗎，咁所以咧驟雨咧會係增多咯。咁而去到咧加上咧由西南季候風啦同埋高空擾動所影響啦，咁所以喺下個禮拜嘅初至到中期咧，華南地區咧會有大驟雨同埋狂風雷暴㗎。咁所以展望方面啊，我哋就預計咧，聽日稍後驟雨咧會係增多咯，而去到咧星期日至到星期二呢幾日咧，雨勢咧會係較大啦，同埋有狂風雷暴，而去到下個禮拜嘅中期咧，仍然咧會有驟雨㗎。咁大家咧如果有計劃戶外活動嘅話，就要記住留意呢個天氣變化啦。今日天氣就講到呢一度啦，多謝大家收睇，祝大家有個愉快嘅一日，再見。